唉，都話嚟到叮當房一定要守秩序咯。啱嘅，我哋要守秩序，守秩序啊！排翻好隊先。我哋好守秩序㗎，一陣間同佢哋影相。好。呢一段影相。你嚟我哋叮當房做咩啊？喂，我知啦，你嘅係嚟翻個新人同你合唱嚟。喂，其實我咧唱歌唔錯，我唱一次俾你聽。咪住，我嚟呢度咧係支持上個禮拜嘅挑戰歌《粉紅色的搖籃曲》嘅。哇！原來你係敵人嚟㗎。係啊，我今次咧仲特登着到粉紅色嘅衫，表示我對呢首歌係絕對支持。我認為呢首歌好有潛質成為冠軍。我覺得唔係啊。不過咁，你咁有信心都冇用啊，因為我哋未曉得住。大家一齊睇下今個禮拜嘅挑戰歌先啦。